盡在一時退了速像風，一束權利即失重地震天動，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風光數秒鐘，夏天再復工，run fight， 一擊即中，痛不是痛，光 we fight， 有人在進攻，越練越勇，熱血有氣盛與衝動，有使命中，心中的火焰更閃動，越負越重，汗血裏在乎我的夢，不息自信，擊出一片天空。我咪都係叫佢女嚟見病人最後一面吧。又唔知你會唔會係耍我，又唔知你會唔會負責任啊？阿挺呢排教過你乜嘢啊？阿挺哥話我出拳唔夠重啊，叫我舉多啲啞鈴咯。你今次比賽唔單止輸，仲會輸到好難睇。點啊？輸咗唔瞓喺度扮死狗？你講咩啊？你而家終於都知道冇人教你，你就傻仔咁日日喺度舉啞鈴，搞到速度慢晒，結果連拳都唔識打就知未啊？哦，原來你一早知道我舉鐵係錯嘅，你唔單聲不特止，你仲跣我。喂，你有冇搞錯啊？你點做人師傅㗎？你有當我係師傅咩？你話我唔掂啊嘛，11教得好，我就要你受下教訓，唔好喺度自以為是。啊！你個賤人啊！咩事啊？你冇搞錯啊！做咩你？個衰人跣我啊！佢嬲你教我拳，佢唔忿氣，想報仇，特登整條黑路我行，等我衰到貼地啊！唔會㗎，師傅唔會咁做㗎。我冇講大話，我咁對燈火講。阿挺，我一早就睇到唔妥㗎啦。我見北啲谷度行，搞到節奏慢晒，我都希望你咁做係你嘅策略。點知你真係要佢輸，你真係玩佢。阿挺，你有冇咁做？我做得出唔怕贏。你哋聽到啦，我冇屈佢㗎。做人師傅，做人教練，你點可以騙徒弟㗎？我點教你㗎？如果係因為我提點個筆啲你唔開心，故意整蠱佢，咁樣我對你好失望。我係特登教訓佢，贏咗一場就喺度鬆毛鬆翼，以為自己天下無敵。佢有聽過我講咩？佢冇啊！佢自以為是，淨係想揚上威想攞彩。我就要佢狠狠咁慣一鋪，輸咗先知錯。廢話，你講到自己大仁大義，根本就係陰濕小氣，專登掘個氹俾我踩。我教人係咁教，你可以唔認同，但我絕對唔會免一套抵一套。師傅，10日，佢點睇我唔緊要，我希望你哋相信我唔係立壞心腸。飲哥，你唔好信佢啊！條友喺度扮晒嘢，喺度收屁屎㗎咋！我要講就講晒，你哋信就信，唔信就算。高偉霆，你個賤人啊，唔配做我師傅啊！以後我同隊槍一刀兩斷。係你自己講嘅，我唔會落。精賤人。哇！仲未夠皮啊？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絕不能放鬆啊！呢條友仔搞到我變咗螳螂臂，一定要練翻啲速度。唉，贏輸好閒啫，咪下次嚟過咯。兩極你都唔肯做我師傅，你肯做嘅我咪唔使咁瀨氣咯。我教你會好尷尬㗎，你都唔想我難受㗎。得，你份人老實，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啊嘛，唔似得你老友咁陰濕。算啦，唔好怪佢啦。你哋兄弟啊嘛，親疏有別啊嘛，我唔會好似佢咁小氣，逼你同佢絕交嘅，一件還一件。我睇咧，
杯水係半滿唔係半空嘅。佢想質死我啊嘛，我就係要打落去。我自己練，我唔信贏唔到。點打？你啱啱輸咗，要打再等1年啦。做人呢，就係識得轉博，我查過㗎啦。只要對到榜有對手，就算今屆咧都有得打。我小氣鬼嗰間拳館啊，有個拳手叫雷勁，打71公斤嘅，就係對唔到榜，所以冇得打。我就係要同佢打。你傻咗啊？你打開60公斤㗎嘛，無啦啦爭20幾磅，呢啲咪叫做挑戰極限、自我超越。我啊爭磅又得，讓磅咧都得。1磅重嘅10磅力，未打就蝕張啦。你估玩泥沙？你咪理。總之我要打嘅咧，就冇人阻到我。好，就算雷勁肯同你打，但係比賽規矩咧，要有拳館肯推薦先可以出賽嘅。全香港又唔係淨係得你老友嗰間拳館，知咪間間都識得挺咧，邊個肯推薦你啊？我啊就唔信佢可以隻手遮天。我係話得啦，我自己諗辦法。各位，今日有個動議提出，香港泰拳比賽向來都係以拳館做單位推薦拳手出賽嘅。最近有人提出以個人名義參加，咁得唔得呢？我個人就覺得，我哋泰拳體育會向來都係致力推廣泰拳活動啫。咁係咪可以破例呢？請大家發表意見。唔得，咁會冇晒規矩喎。都唔係啊！喂，規矩係死嘅，人係生噶嘛。係咯，其實喺外國好多有知名度嘅拳手都會用個人名義參加香港嘅泰拳邀請賽㗎啦，有咩問題啊？係咯。咁即係冇人反對啦。我反對。泰拳雖然係一項運動，但係有一定危險性。如果由拳會去推薦拳手嘅話，起碼個教練會知道佢嘅狀態。如果用個人名義去參加嘅話，我驚會有咩閃失。係咯，副會長你又點睇？哦，阿挺講得啱啊！我支持佢嘅講法。其實我就擔心此例一開咧，變咗冇掩雞籠，咁啊冇晒規矩咯。你哋咁講都有啲道理嘅。師傅，呢度大家都係自己人。其實你所講嗰個係咪畢加成？我同佢有啲拗撬，但我都講過啦，我係想教訓下佢嘅啫。如果想出翻嚟打拳嘅話，同我講咪得咯，唔使驚動你老人家。我份人就好公道嘅，對事人對人。既然大家有唔同嘅意見，咁啊投票決定啦。贊成嘅人請舉手。點？有心唔怕遲嘅，再等下啦。喂，盧德，我沖緊涼啊！我個拳頭唔等得啊嘛。十一幫幫手啊！你梗有計嘅。啊，騰龍唔方便收我啫，咁或者有啲細細間就嚟執笠嗰啲拳館咧。你中環都拳壇10幾年，啲人唔睇爭面都睇側面啦，實可以揾到有拳館收我嘅，幫下手啊！其實我幫你問過下啦，唔係啊嘛？可以問嘅我都問咗啦。點解我想做翻出好戲俾人睇，都咁難嘅？老豆鬧得我啱嘅，成世人淨係識得喺度 hea， 讀書留班，做嘢富碌，拍拖拍到散。志威嗰次都係贏過嗰場比賽。我唔想蝕咗道氣。以前我真係想攞威想出風頭，但係今次唔同啊。雖然喺台上面俾人打到豬頭咁，但係我睇到啲嘢，我睇到乜嘢先至係人生目標。我真係好想打，我想話俾高偉霆知，佢係玩唔死我，我係得㗎，我真係得㗎。十一，我求下你幫幫手，我哋巴打嚟㗎嘛。辣，唔該你啊，求下你啊，幫幫手啦。你幫我睇住路嘅，張 Sir。喂。
走先。唔使講嘅，為咗筆啲單嘢先至約我出嚟宵夜㗎啦。係，我係提過不啲幾句嘅。如果你介意嘅，我同你講句對唔住啦。我哋識咗咁多年，冇理由為到咁小事面阻阻嘅。不啲佢份人咧係衰口臭、衰衝動、把口唔收，但係佢個人本質唔差嘅。我知，如果唔係你同師傅都唔會咁睇佢啦。咁我哋以前都唔識死啦，仲記唔記得騰龍後間麵檔個衰老闆啊，成日蝦蝦霸霸嘅咧。我哋有日就開佢收檔打單拋，玩到佢謝啊，成架車仔推冧埋。記得，靚仔係咁噶啦。咪咯，不呢單嘢就咁算啦。你估我真係同佢計較咩？我真係想俾教訓佢嘅啫。嗱，如果佢想學拳嘅咧，就叫佢隨時翻嚟我度，去第度都得㗎。我唔想師傅咁操心嘅啫。咁啊好啦，嚟飲杯。嗰啲冬陰功湯咧，甜到咧，你老婆嚟接你啦！喂，翻嚟。喂，11，你哋兩個作死啊！一刻我擰轉背咧，走去劈酒。你啊，你信唔信我咧綁你喺個支燈柱嗰度？你都唔係未試過啊！喺泰國啊，佢都試過綁我喺欄杆㗎啦。佢揾自己笨啫，匿埋喺行陪咗你成晚啦。係啊，不過咧，我呢個老婆咧就好到冇人有，我第二世都揾唔翻㗎啦。你啊，賣口乖，酒樓嘛。等我揸。飲咗酒唔揸得啊！快啲走。車埋咧。使啦，行兩步就到啦，費事睇你哋兩公婆耍花槍係咁啦。拜拜。小心啊！點解唔舒服啊？好嘅。梗係啦，飲唔多。開心啊嘛！你有邊次見到阿11唔係開心嘅？咁啊，梗係啦！我呢世人得佢一個兄弟嘅啫。但係老公啊，我越係見到你哋兩個黐得埋咧，我硬係認住嗰件事，佢遲早會知嘅。多心啫，都過咗咁多年啦。咁又係。你等陣啦，我買樽水俾你飲啊。挺哥，阿嫂，哎呀，咁都撞得翻嘅。魏維東，幾時翻嚟？翻嚟成個月啦，屋企有啲事翻嚟搞啫嘛，過幾日翻泰國㗎啦。喂，係喎，有冇見過11啊？冇啊，佢坐完監之後，我哋都未見過佢咯。11好人嚟㗎，不過運滯先坐監嘅啫。喂，如果有嘅消息通知我喎。好啊，係喎，你揾佢咩事啊？我爭佢錢未還啊！嗰次我撞車入咗醫院啊，佢借咗成皮嘢俾我安家，跟住佢就坐監啦。我想同佢講聲多謝，還錢俾佢都唔得。我都要揾11，我驚件事會傳。佢都唔知11喺邊，冇咁易㗎。喺街都可以撞到我哋，唔係冇可能。嗰度幾日就走咯，邊有咁易撞到啫？而且外圍東佢都唔知頭唔知路。老公啊，你都成日心凝住啦。咁多年嚟，我就怕呢一日，你都知11㗎啦，俾佢知道兄弟都冇得做。會唔會就咁算？咁就算佢真係想追究啊，都過咗咁耐咯，都冇晒證據啦。我唔知，呢排咁多嘢。一係咁啦，聽日我帶俾外圍東，總之佢去邊我就車到佢去邊，我及實佢啦。佢同泰拳體育會啲人又唔係咁熟，佢唔係咁易揾到有11㗎。咁樣會唔會令阿東懷疑啊？唔會，咁我冇嘢做㗎嘛。佢一個人嚟到香港，我帶佢周圍行，好平常啫。咁又係。放心啦，幾日啫，幾日後佢就翻泰國，冇事㗎啦。唔擔心。
男女都用得㗎。最賺嘅就係 size 夠細，放喺 office 都用得。係，多謝幫襯啊！一定準時送到。好，多謝，拜拜。好忙喎，好生意啊！誒，叫做上咗手啊，客路穩步上揚咁啊。咁咪好啦，嚟飲茶。喂，係啊，係咪揾到拳館肯收我？你知我冇揀擇嘅，就算去到山卡拉都冇所謂，最多就早啲起身練拳，練完就翻工嘅啫。係有館肯收你，仲好近你添。近成點啊？喂，邊間？誒，依邊，飲哥，乜咁啱嘅？仲唔快啲拉凳俾你師傅？師傅？係啊，騰龍肯收你啦。真嘅？點解啊？點解？你多謝11啦，佢幫你同阿挺拆掂咗啦。講清楚啦，少拗撬啫。阿挺都話冇嘢咯，仲叫你翻 champ 添。喂，不過我知你唔會。人要面，樹要皮，最忌咧就係食回頭草。成世人條膠打咁款，謙厚啲好。講得啱啊！嗱，老豆唔單止教打拳，最緊要係武德。只要肯收我咧，乜都得㗎啦。你同我聽住，邊個啱邊個唔着都好啦。粉不治，抹咗佢。做人咧要有胸襟，最緊要一條和氣。打泰拳唔係打爛仔交啊，要有體育精神，義武會友。知道。師傅，飲茶。嚇，喺呢度？唔使啦，一齊重揀啦。飲茶師傅。嗱，但係咧，呢餐拜師宴就不能重揀啦。同意，一於茶餐勁㗎，師兄。好，隨便叫，任叫任食。你話㗎，咁我哋嗌晒佢咯，唔好使剔啦，剔晒啊！哇，你手太食積啊！11啦，幫我玩隻龜。僱傭合約啊，人工幾多？翻工時間、假期、強積金點計？白紙黑字全部落齊，簽咗咧就翻騰龍。我幾時話翻騰龍？師傅幫你決定咗。你唔使收埋，我知你去咗屯門教拳啦。唔好望住我，師傅視眼多，我冇辦法唔爆你出嚟嘅。你都差咗半隻腳翻入嚟啦，成個人翻埋嚟有乜所謂啫？點同啫？我呢個純粹揾食嘅。咁教拳都係一份工，雖則我係你師傅，但係人工咧就照市價，公平交易，冇益你㗎。我諗下先啦。喂，唔通你仲想做石 Q 咩？你唔想再打拳，你就唔會關照不敵，幫佢做咁多嘢。你對眼望住個擂台，斬都唔斬，咁你根本就放唔低。同柔情咧就始終都係放同籌嘅，打拳呢家嘢咧一打就一世噶啦嘛。喺社區中心教係點同喺拳館教咧，爭咁大好多㗎。使乜驚喎？你成紮師兄弟拍住上，幫師傅操多幾個金腰帶出嚟。唉，簽咗佢，以後煲湯預埋你，預埋吉仔嗰份。係。你舊嘅 locker 咧，幫你執乾淨㗎啦，隨時用得。好。喂，你哋夾定啊？係。我記得你講過，你中意打拳，想攞金腰帶，想去泰國打最 top 個龍片呢擂台打嘛？你根本冇變過㗎。人冇夢想咧，就同條鹹魚冇分別。人生幾十年好快過㗎咋，仲差都話想從頭開始啦。唔通你想原地踏步咩？啊，唔使諗啦，快翻去辭工。嗱，辭職信咧幫你打好啦。唉，翻嚟你嘅世界啦。好，我翻騰龍。阿老吉啊，喂，點啊？我放學啦，老豆你喺邊啊？我喺騰龍啊，我翻嚟教拳好唔好啊？好啊，老豆打拳，老豆做拳喎。喂，唔使咁大聲啊，聽到㗎啦。先生，有咩幫到你㗎？啊，冇，我等人啫嘛。等人？差唔多走晒㗎咯喎，你等邊位啊？我等齊小姐㗎。齊小姐啊？我哋老細齊柏輝？係啊，佢工作狂嚟㗎，我諗做嘅夥計咧都幾辛苦。Come in。喂，仲唔收工啊？啊係啊，有個人咧喺下邊等緊你。邊個啊？一個30出頭揸住部靚車嘅斯文靚仔咯。
咦，係咪你之前提嗰個初戀情人啊？佢叫做梁恩華 ，Edward Leung， 你同我記住佢個名，下次見到佢唔該你同我拏佢走。我都唔知佢等我做乜嘢，佢約我食飯我已經推咗㗎啦。咁等你都係代表有誠意啫。佢約我去 La Mandy 啊，7年前嗰間餐廳開張嘅時候，我哋係應該去㗎，後尾散咗冇去啫嘛。佢而家約我去，擺到明想玩我啦。睇個樣又幾誠懇，又唔似係玩嘅喎。你咁講即係話我記仇啦？我認㗎。話咩？睇下邊個忍唔住打俾邊個先喎？我真係蠢啊，咁都信。其實佢都幾慳水慳力啊，分手連一個理由都唔使諗。以前嘅齊柏輝就傻啫，今時今日金睛火眼，我唔會俾佢玩第二次。咁你之前係提過咩？又旅行啊，又遊戲咁嘅。我都知你冇留心聽我講㗎啦。聽住，7年前我哋去歐洲旅行，去完巴黎我就想去荷蘭睇花展，點不知佢就堅持要去瑞士滑雪。勾完一輪冇結果啦，佢就話好玩個遊戲，睇下邊個忍唔住打俾邊個先，忍唔住嗰個就算輸。跟住咧，得啊，唔使重複啦，我記得啦。咁佢就之後冇再揾你啦。冇。咁你亦都冇揾佢。我已經語到貼地，我留翻少少豬唔都得啩？咁會唔會係佢知錯，想同你再續前緣啊？冇可能。梁生係嘛？係啊。咩事啊？齊小姐咧又託我話聲過你聽，佢話今晚要開會，仲話有排開嘅，叫你唔使等佢喎。唔緊要啊，而家仲好做啫。齊小姐咧就可能會開到非常之咁夜嘅，不如你咧。我想問一聲，你同齊小姐係咪好熟噶？上司下屬咯，有偈傾下咁啦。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唔該你，幫我交俾佢啊。好啊，講啊，同你講咗噶啦。咁佢走咗未？佢同你一樣咁硬頸啊！唔肯走，睇下邊個硬頸啲。嗱，佢叫我交俾你嘅。咩意思啊？係咪你哋以前拍拖啲密碼嚟㗎？我記得啦，佢曾經 send 過呢一組數字俾我㗎。佢梗係想我打電話俾佢問佢啦，我先冇咁蠢。齊小姐有冇講啲乜嘢啊？佢咁講你就咁聽啦嚇。佢話你玩嘢，所以引佢見你，佢話冇興趣同你玩呢個遊戲，叫你走喎。我唔係玩㗎，我認真㗎。我只係個信差嚟嘅啫，就唔方便俾意見嘅。佢有冇清楚咁睇過張字條啊？有睇，不過佢堅持你玩佢，所以咪唔見你咯。不過我都覺得你唔似嘅，我張字條一定有原因嘅。你都明，點解佢唔明啊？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同佢講咧？冇啦啩，會議室熄晒燈嘅，啲同事咧？我放晒佢哋收工啦。咁你仲唔走？你哋得我啫。嗱，話我同佢傳咗噶啦，但係佢堅持唔走喎。由得佢咯。你唔係諗住咁衰女運後門走啊？喂，唐小姐，你夠鐘收工㗎啦，翻屋企湊仔啦。你放心，我實走嘅，我頭也不回添啊！有客到啊，Donna。喂，唐小姐，你搞乜嘢啊？辦咗手續，登記咗㗎啦，你哋慢慢傾下，我走先啦。我冇嘢同你講。我有啊。我想同你講聲對唔住啊 ，sorry。你冇講錯，當年係我唔忿輸，發信息一定打電話俾我。但係其實啲數字係有意思嘅。當年我哋攞住個地圖去旅行，用埋指南針，呢啲數字就係 Amsterdam 嘅經緯度。我想同你講，我會去嗰度揾你㗎。
之後發信息俾你都冇覆，再打俾你，你個電話熄咗機。算啦，講翻轉頭都冇用，我哋都分咗手啦。我真係有去度揾你㗎。係咩？呢張機票我 keep 咗7年㗎啦。4月28號，當時我都喺 Amsterdam。我周圍咁去揾你，我去過梵高博物館，去過鬱金香花園，去過木劇廠、芝士拍賣場，我甚至去埋風車區啦。你講過嘅地方，我全部都去過晒。有時做人就係咁奇妙㗎啦。Amsterdam 有幾大啫？唔搭電車行路都得啦，但我偏揾你唔到。你就好似我個影咁，一路跟住我，但係我永遠都睇你唔到。其實若果一陣打電話俾對方嘅話，就唔使兜兜轉轉啦。可惜當時大家仲細，都係咁幼稚，都係咁硬頸。得啦，呢個電話打字咗7年，我想同你講，我唔去滑雪啦，我陪你去荷蘭，我會去 Amsterdam 等你，同你睇花展。唔知道你可唔可以接受我呢個道歉咧 ？OK， 我接受。Thank you。同你分開咗之後，我拍過幾次拖，但係我一直忘記唔到你。我記得我哋當時約咗嚟 Mandy 度食飯，最尾都冇去成，係一種遺憾。我諗，如果時光可以倒流嘅話，我一定唔會俾你走。如果去翻嗰度食飯，係唔好似翻到起點一樣。我哋可唔可以重新再嚟過？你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大家？阿嫂你真係好人啊！呢幾日車我周圍去，唔好客氣啦。其實真係唔使兜我去機場喎，一來一回好嘥時間㗎。唔緊要啦，橫掂得閒啫嘛。呢度搭車入機場好貴㗎，等我送你啊。挺哥有你呢個老婆真係幸福。唔係啊，我有佢呢個老公，我幸福啊真。唉，其實阿挺哥咧真係好本事㗎，開咁多間拳館做大生意喎。小生意嚟啫嘛，上車。嗱，你兩公婆放假記住過嚟泰國揾我，招呼翻你哋啊。好啊。你諗下仲有冇嘢要買翻泰國？應該冇啦，如果有時間咪喺機場度睇下有冇嘢買咯，啱。好啊。冇爆胎喎。係啦。阿東啊，唔好意思啊，我諗我要 call 人 check 車啊，我送唔到你去機場啊。唔緊要啦，我搭的士一樣啫，好多的士㗎，周圍都。喂，啱有車啊！哦，咁我走先咯喎。一路順風嚇。你記得過嚟泰國揾我啊！唔好意思啊，拜拜。喂，馬威車房啊，高太啊。機場啊，唔該。哦，好啊。唔 T 啦，接咗啲大旗入機場，今晚咧加餸同阿老吉撐台腳嚇。唐11哥，真係你啊，11哥。係啊，你係阿東啊，外圍東啊。喂，外圍東，翻咗嚟香港啊？係啊，翻咗嚟成個月啦，周圍揾你啊，諗住還錢俾你，唉，好唔安樂啊，真係爭你。哇，你唔提我都唔記得咗添啊！係咧，今日翻泰國啦？係啊，喂嗱，
拎住。哦，thank you。唉，咁耐冇見，如果你唔係趕住走咧，約埋阿挺兩公婆出嚟飲茶聚下舊啊嘛。你有見過挺哥咩？周不時見嘅。咁個奇喎，挺哥話幾年冇見過你嘅。佢真係咁講？喂，人嬸啊，係啊，唔該你幫我睇住阿老吉幾日啊？啊，返學嗰啲佢自己搞掂。唔該晒。騰龍，創造英雄，一朝成功必須用功。停停先，你兩個一唱喎，而家賣冇咩？師叔，我幫筆啲打氣啊嘛。筆啲啊，你真係俾心機操啊！知道師叔。我同你講，你而家係對雷擊，人哋係71公斤，綁你係蝕咗俾人㗎。如果你唔操足體能咧，我驚你嗰欄都捱到喎。明白。不啲啊，槍拳館嘅雷勁咧，你識得佢噶啦。佢出咗名拳重、速度快、重心又夠穩。佢打你一拳啊，你就收工噶啦。所以你一定要操 fit 啲，陣間我幫你揸把。好。啊，師叔大嚿雙龍出去撐你，你執到啦。咁我咪一語雙龍變化龍咯。喂，煲咗竹蔗水啊，有冇人要啊？要定啊。好啊。喂，11咁撐你啊，你俾心機啊，咪衰俾人睇啊。知道啦，師傅。我咁難得過五關斬六將，先有機會再打。我一定會搏到盡，扯到行。唔會對唔住江東父老嘅，你係先好講啊！總之有前冇後，打死霸就。哇，係喎，聽講阿11咧會辭工翻嚟教拳喎，佢幾時翻？你又知？辭工啊都要做埋手尾啦，話走就走咩？我呢幾日都有揾過佢㗎，但係揾佢唔到，佢淨係將阿吉仔放喺我屋企度。可能佢有嘢做緊咧。啱飲㗎啦。波波，我哋嗰啲咧？我話要。唔好飲住，練多陣先。哦，咁我幫你攞住先啊。好。啊，來，安東，波波，死啦！遲咗啊！遲咗咪睇第2場咯，食飯先得㗎嘛，可以買定飛。哎呀，唔係講嗰啲啊，我嗰啲嘢遲咗啊。唔係咁大劑啊嘛？咁彩又唔見我中，我咁黑仔啩？你好驚咩？可能近排壓力大，瞓得唔好，遲咗啫。你平時冇 mark 低嘅咩？好多女仔都有 mark 過喎，會唔會係記錯日子啊？呢個月得30號啫喎。我點知啫？不嬲都好準㗎。唔好亂諗嘢，唔好亂諗嘢。有時啲嘢啊，話唔埋嘅，搭車都會塞車啦，我。你講乜嘢啊？咁大白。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咩。算啦算啦，可能我記錯啫。嚟㗎啦嚟㗎啦，買飛買飛。唔係喎，呢啲嘢可大可小喎，都係買知嗰啲嘢，錢要揾就。點啊點啊，應承點啊？中咗。知嘢咧，知嘢咧。你會驗清楚㗎。我跟足指示做㗎。賴嘢啊！死啦死啦！我呢世玩完啦。你咁講咩意思啊？唔係啦，
呢啲 cheap 嘢可能會盡嘅。嗱，臨揾幾支大牌子貴啲嘅再驗過。嗱，你份人咧成日甩甩漏漏嘅，分分鐘肥歪，一陣買咗之後咧揾個殘次，我幫你再驗過啊嚟嚇。驗咩啫？好痛啊！你係咪好驚我有咗啊？我有咗，你係咪會要我落咗去啊？黐線咩？我冇咁講過，你講嘅咋？你睇下你個樣，你睇你驚到，你驚到好似世界末日咁啊！你仲話冇？你鬧我做咩啫？鬧都無補於事㗎。依家最緊要係解決問題。乖啊，聽話，同我去買。我唔去。咁點啊？一係去睇醫生啊。睇咩啫？你根本唔愛我。喂，你唔好咁盲喎。愛唔愛同呢樣嘢根本就係兩回事。我係咁野蠻㗎啦。你係咪好後悔同我拍拖？你係咪好後悔同我咩啊？黐線黐線，10萬個黐線！我問你啊，你講啊！冇嘢講啊！我講又死，唔講又死，你都判咗我死刑㗎啦！我都唔知你想點。你問我想點？係你想點啊？你嫌我野蠻，嫌我麻煩。係啊，打到嗰個係我啊！要落仔嗰個係我啊！我女仔嚟㗎，我都驚㗎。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你淨係諗你自己。我睇清楚你啊，不嘉誠！波波，波波。啦，放鬆嚟打，橫套，兩，快啲啊！貼，落，低數，快啲啊！正確，大力啲，打殘佢，大力啲打殘佢，快啲啦！點解慢晒嘅？入佢位，重啲啊！我哋休息一陣先，休息一陣。水哥，嚟咗啊？係啊。點解 call 你腹肌啊？我過咗泰國，上個禮拜我撞到阿東喺泰國黑市卷，專幫人落外圍，開外圍東。你有冇嘢想同我講？點解你兩公婆可以講大話？我冇見過我。你仲特登嗌你老婆帶佢遊花園玩足幾日，你好驚佢揾到我，驚紙包唔住火。呢個世界真係有天網恢恢。如果唔係Paul部車壞咗，我維東就唔會截我部的士。咁我一世都唔會知個秘密。靜定。當年我老婆大一肚，我為咗賺錢，不停打黑市拳。我知我對佢出差，實力懸殊，我預咗7成會輸。諗住搏到盡，捱咗5個彎收工，但我翻工都估唔到，佢竟然避我唔到，俾我打死咗啊！愛維東親口同我講，當時你落重注買我贏㗎，唔夠錢，周圍又撲水，成副身家壓晒落去，連我自己覺得冇機會贏，點解你會覺得我會贏啊？點解啊？你講。你究竟做過啲咩？你唔講，唔緊要，我已經知道真相。我係維東，但我見到柒柒嘅助手。ขอโทษครับพี่ขอโทษครับผมไม่ได้ตั้งใจครับพี่ผมขอโทษ
佢不停向我道歉，求我原諒佢，因為佢當年收咗你錢，落咗要俾賊差食，結果我打死咗賊差啊！我做過坐7年監啊！我晚晚瞓唔着發惡，我殺死咗賊差，我毀咗人哋成頭家，我問心有愧，我原諒唔到自己，我好內疚啊！我累到我腦筋冇咗個老豆，我老婆病死，我送唔到佢終，都係因為你。即係叫佢坐收落啦，真正仔，你唔使解釋我話你，做咩啊？打我公啊！停手啊！停手好打！有冇去打？我知道晒。你要打就打我，唔關我老公事，係我逼佢咁做㗎。當年我哋3個一齊過泰國，你本事。你打黑市拳，你贏到開晒行，仲結埋婚準備做老豆。但係我哋咧，我哋乜嘢都冇啊！餐揾餐食，餐餐清。我哋只係想揾筆錢，翻香港做生意啫。我哋冇諗過你會打死賊差㗎。唔好再講。佢死只係一個意外，一個不幸嘅意外，冇人想㗎。再講啊！我哋累到你坐監。你覺得我哋好好過咩？我哋幫你去揾律師，幫你照顧你老婆，照顧你個仔。你老婆死咗，佢嘅白事都係我哋幫佢做㗎。所有可以補償嘅嘢，我哋已經做晒啦，咁可以點？點樣補償啊？而家講呢啲有咩用啊？監我錯咗啦，我呢世都孭住殺人犯呢個名啊！我唔會原諒你，我哋以後冇兄弟做。一時進再一時退了速像風，一束權力即失重地震天動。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風光數秒鐘，夏天再復工。Run fight， 一擊即中，痛不是痛。Won't we fight， 有人在進攻，越練越勇，熱血有氣盛與衝動，又是命中。心中的火焰更閃動，越負越重，汗血裏再負我。